力向上，不枉諸君寄望。我要努力向上，要令朋友滿心歡暢。我有凄涼，總之但憑我力量，先要堅定我志向。Sport， 你哋7個啱啱加入我哋公司，就應該要打醒12分精神。你哋要知道，實力強嘅人先可以繼續留低。知道。20分鐘後，老細要開會，你哋要準備開會用嘅茶水。陣間你哋會分成3組人，每組根據我打去沖15杯嘢飲。15杯？要連埋人名啦，同埋咩嘢飲啦，寫喺個杯上面。呢一組係阿 Dave 同 Ian Hans，大鑊全勝！呢個黃金組合點會輸啫？我係翻開水吧嘅之前。我做過餐廳 waiter 㗎。嗱，你負責記，我負責沖。Break the rules。就話熱摩卡多奶少甜。咁啊，最後2杯啦，就非常緊要啦，好飲就得㗎啦。最緊要夠凍。準備開始沖嘢飲 ，Let's go！你而家你得13杯。我唔知，咪頭嗰幾杯呢度啱啱地嘅。喂，沖杯茶先，杯茶啡嗰啲。高等佢哋嗰組咧，就我哋玩之前咧已經同 Bosco 佢哋拗晒耳仔咁噶啦。佢哋結盟啦，我哋初頭都覺得唉算啦，佢哋都係搞下氣氛。因為佢哋3個人嘅陣營太強啦，驚鬥唔過。佢哋真係好似想做死隔離嗰隊咁樣。如果首先，我哋第一個策略咧就係剪爛晒佢哋杯。佢哋今日嘅鏡頭差唔多。我漏水喎呢個杯，喂，呢個杯漏水啊！邊個整嘅？邊個整？喂，邊個咁？哇！咁樣出埋之後，咁我就唔忍你啦，惡毒心腸嚟㗎啦。我哋輸你哋都唔使知嘢。淡奶家，喂！係啊。呢班人咁狠毒，有報應㗎。佢哋篤穿晒，基本上我哋真係唔夠杯沖嘅本身。原來後邊個櫃台咁多玻璃杯可以攞嚟斟嘅，玻璃杯啦，仲有嗰啲熱嘅咖啡嗰啲瓦杯咧，我全部攞晒嚟斟啦。雖然咧寫到人哋嗰啲花晒，唔知使唔使得甩啦，咁但係都叫做交到10幾杯喺台，咁啊偷多幾杯喺嗰人嗰度，又多2杯啊而家。好啦，咁多位夠鐘啦。喂，唔差喎。好嚟。如果你揀，你鋪邊組先？我哋睇埋下一組。好期待啊！呢一組我都。呢杯係咪嚟㗎11、12、13、14、15，啱啱好10杯。睇先，平時嗰啲咩濃縮嗰啲係就係 Espresso 啊嘛。我哋嗰2杯係咩嚟嘅先？係。你介紹。介紹下，嚟呢杯咧係 Jason 嘅，因為要凍同埋甜。唔係，但係我想問你哋邊度嚟嘅橙咧？係課金翻嚟嘅，OK。呢個好似值得一試喎。係咪？呢個最穩陣嘅，係啊。有冇醒神咗啊？Jason 哥有啊，上電。哇，好似支裝咁啊，出面買嘅咁啊，好似。犀利喎。哇，有啲料到喎。哇！溝咗水喎。係啊。呢杯係俾邊個飲嘅咧？講真，你飲都係 Jason。冇理由真係寫我個名嘅喎。真係寫住 Jason。你飲真係杯寫嘅，你飲咩俾個 Jason 飲埋先？老細，我仲有冇病假咧？唔係呢杯係咩嚟先？奶嚟㗎，有甜嘅奶。呢杯叫 Jason 奶奶啊嘛。好啦，送俾大家。唔差嘅，唔差嘅。奶咯，其實係好飲嘅。其實我呢個都即係士波架攤多咯。呢組咁慘之餘，佢都仲做到呢啲俾你。呢個啱喎。係時候啦。今日要淘汰嘅係我身邊呢組。點解要淘汰你哋咧？隔離嗰組佢哋喺你哋佢哋嗰個即係嗰個位就令到佢加咗少少分咯。即係出蠱惑就預咗係咁噶啦。係啊，即係有個懲罰啫。咁誒就要執好晒成個 pantry 啊，清理晒、清潔晒。咁呢一 round 我哋祝 Sport 繼續一帆風順。你睇我自己飲完都咁樣。咁咧，你哋就會用我哋身後呢500支水喺呢個指定嘅框框入邊砌一個金字塔出嚟，砌得越高嗰個咧就係勝出啦。咁啊，參考喺度啦。咁啊，睇下大家點樣有咁高得咁高啦，砌得。我哋玩咩都唔驚，最緊要係咩 ？enjoy 個過程咯，我覺得係。雖然我唔知呢個金字塔同呢個上司嗰啲有咩關係。啲公司有分階級噶嘛，咪就係個金字塔。Let's go。OK。阿爬攞啲水出嚟，攞水先係。攞水先，諗嘢嗰啲留翻有靈感先。
你落咁多 cream 做乜嘢啊？我都係想玩啫。我點解要咁？佢哋開始鬧交，我已經知㗎啦，已經有晒劇本啦，覺得佢三個點樣鬧交要喺兩個金字塔中間度鬧交啊？好咯，咁大家都一鑊熟咯，淨係睇中間，唔好理側邊啊！側邊4個角掂住就算啦。職場好多時候會出現好多嘅稱之為搞屎棍。經歷咗咖啡個 round 之後咧，就發現一定要用奇招取勝。佢哋一定有啲嘢冇同你講嘅，而佢冇講嗰樣嘢就要靠你自己觀察。Break the rules。崩腳都用埋。長啲。講真，我只係怕太高啊而家。跟住用1葉白水，哇！爭支水啫喎，哇！跟住諗住贏硬㗎啦嗰個位。嚇死你啦！講真，大家停手啦，好放手啦，亦都要。我哋真係贏，太早攞出嚟。早攞出嚟。哎呀，應該係最尾一刻佢數可能30秒咁樣就咁黐完擺上去，因為對面就係偷師啊喺度學晒我哋啲嘢。見到呢個戰場咁亂咧，佢哋咧亦都完成咗佢哋嘅任務啦。有2個唔同嘅金字塔啊！如果睇個底層啊，即係你論創意度咧，呢個釣魚竿咧，我係俾爆燈嘅個創意。其實你哋唔好氣餒，我覺得你哋都好努力嘅。你哋兩邊咧真係傻下，逐漸慢慢堆砌咧，就係一件好愚蠢嘅事嚟嘅。真係好彩你哋3個出馬。俾啲士氣先，可以收工啦！我哋好嘢！嗰邊呢一個，彈我背脊一下喎。佢入到去嗰下已經唔係好對路咯。Food Panda 呈獻 Sport 新丁企劃，聽晚10點半 ViuTV。